喂，知情啊，我今晚終於有時間同你食飯啦。係啊，咁一陣間揸車嚟接你啊。喂，新埋仔到咗未？你估下？咁都估啊？唔係嘛？你等我一陣，等我一陣。Dr. Lee 啊，係我想問下咧，我個 surgery assessment panel 過程點啊？幾好啊 ，so far 好 positive，俾10嘅。Sorry 啊，同老婆使乜講 sorry 啫？要㗎，我做埋啲手尾咧就得㗎啦。哦咩啊？你到咗啦，都未夠8點半。未到啊！我唔阻你啦，你繼續做嘢啦。好啦，你到咗俾電話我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我搞掂咯喎。係啊，咁你而家行得未？等我一陣。喂，阿哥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咩事啊？北京協和醫科大學嘅張教授嚟咗香港，想見下啲有潛質嘅外科醫生。我覺得你係一個好適合嘅人選，想推薦你。你10分鐘後可唔可以嚟會議室咧？你等我一陣啦，我一陣俾電話你啊。好啊。OK，拜拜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啱有聽日啊嘛，我知啊。你做嘢先啦，我實等你嘅。不過你今晚一定要陪我播韓劇㗎。又睇住你喊啊！咁你喺我隔籬，我喊得舒服啲啊嘛。呵，第108次聽日，我而家就要 mark 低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第108次聽。多嗰啲，我而家過嚟啊。好啊。
呢度咧，呢度都要寫啊。阿爸，走啦。喂，阿樂，佢等緊你食飯啊，快啲翻屋企。喂，起身啦，翻工啦。早晨啊，喂，你琴晚睇電視咪睇到好夜，我唔早起身噶。早啲翻嚟啦，咪唔使咁夜瞓咯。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以後睇電視咧唔可以睇得咁夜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以後都睇唔到啊！你睇你個近視妹，睇我唔到，睇到，睇我唔到，係咪？睇到，睇到，睇我唔到，睇到，會唔會咁樣會好啲？早晨，我哋餐係全站最準時噶喎。哦，快啲嘢食啊！啊，早餐啊，2份唔該。Attention！就係因為嗰次車禍，我將自己嘅生活變得好刻板啊！只係得2部分，一部分係留翻俾子晴，而另外一部分就係隨住警號聲去唔同嘅地方照顧唔同嘅人。我個女好叻㗎，學琴嘅，仲成日攞獎添，咩油尖旺啊，嗰啲獎啊，總之嗰啲獎啦。呢個星期六又攞獎啦，可惜啊，要鬥額。如果得嘅咪去咯，唔同晒你計嘢去咩？高 Sir 啊，使唔使過去睇下？理論上我哋係等局通知嘅，未有 order， 我哋翻站先。知道。翻過去睇下。知道。check 下油缸有冇漏油 ，make sure 環境安全。我熄匙拉手掣。Yes sir。
小姐，聽唔聽到我講嘢？BP 120 over 80 ，Pulse 86急速 ，SpO2 100%。我想問多些少資料，有冇藥物敏感啊？住佢心臟受傷。順帶嘛？哦，小姐，你係心臟科醫生，而家個電話。唔緊要啊，我打翻醫院。小姐，小姐，而家日頭定夜晚啊？咪送去照頸椎 X-ray。謝婉心送咗去邊啊 X 光室。哦，唔該。多頭。高醫生，呢份係你太太捐贈心臟器官嘅文件，麻煩你簽個名。高醫生，咁係咪以後一生一世都照顧我？所有爭你嘅嘢咧，第日都還俾你。高醫生啊，第108次聽日。阿羅，我啱啱睇過你頭先嗰份 report， 冇嘢嘛？我冇嘢啊，你平時好少預錯時間喎。冇嘢咧，冇嘢最好啦。我走先啦。嗯。喂，喂，阿媽，係啊，我唔返嚟食飯啦，拜拜。唔該，高醫生啦。你咪病人家屬，你咪可以去價高睇。但係我要攞本 notebook 俾佢。咁不如我幫你 call 高醫生啊。咁唔使啦，費事阻住佢。好啊。唔該。拜拜。我想問下病人謝婉心，我可唔可以入去探下佢啊？你咪病人家屬，你唔可以入去噶噃。我淨係想入去探下佢啫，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下？不如你聽日探病時間過嚟啦。咁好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唔使。
我真係好掛住佢。我而家先係知道，原來想見一個人見唔到，個感覺係咁樣嘅。而家幾點啊？好耐冇見啦。OK 啦，視力好翻晒啦。心跳得咁慢，開車唔好開咁快啦。初步檢驗咧都做齊㗎啦。你好彩，暫時冇乜大礙。唔該晒啊！咁樣我幾時可以出院啊？未得住，留喺度觀察多2日先，因為我發覺你個心率咧就唔係好正常。但係我真係唔想嘥多2日喺醫院啊！我好嘥你時間咩？長命功夫長命做，醫生都唔知幾想好似你咁瞓多2日。聽話 ，OK？唔該。以呢探個遠心冇乜大礙啊嘛，冇乜事嘅。科 Sir 真係細心啦，科 Sir 細心就係人都知噶啦。誒呢邊啊。哦。點啊？好啲未啊？冇事啦，冇嘢啦。得啦。真好啊！你哋嚟睇我。咁大件事，點都要嚟㗎啦。高醫生，高醫生，高醫生啊！我唔舒服啊！
話我個頭暈身興，個心又係咁跳。好啊，我幫你 check 下。No， 咁有嘅。唔好咧 ，check 咧。聽唔聽到啊？嘟嘟嘟嘟嘟啊！咩嘟嘟嘟嘟嘟啊？嘟嘟嘟嘟嘟咯。聽唔到喎。搞錯啊！你係咪醫生嚟㗎？咁都聽唔到。咁我咁醫你嘅高見，我應該點咧？咁你話嘟咯。嘟咯。咁嘟咧？咁嘟咧？好翻晒。辛苦晒你啦。馬郎嘅事你唔使擔心，有我照顧。係，你知唔知啊？班細路好得意㗎，佢哋好掛住你啊。唔該。下星期有2個大 Sir 嚟睇站，我有好多 file 要搞，所以咧，你話冇乜必要咧，就唔好攞假啦。我想你幫我編埋啲更佢。大 Sir 嚟巡嗰陣咧，我希望咧5 team 人都喺晒度。你睇下你啊，食到成嘴都係。邊度有啊？阿爸，你真係好似我以前咁忙。唔使做咩？誒，你仲記唔記得前晚咧，我咪遲咗嘅？做咩啊？我見到子晴，黐線，佢生活得好好，仲有一個好體貼佢嘅丈夫，佢仲開心過以前。咁咪好咯，個天好公平，一次夠㗎啦。上天可能係可憐我啊！高 Sir 啊，嗰個女仔攞呢條車匙，你 keep 住啦。都係你嚟好啊。多謝 Sir。佢竟然安排我可以再見佢一次。老婆你過嚟啊！掛住佢咪去搵佢咯。
아저씨가 독해는 좀 되는데 여기다가 좀 적어주시면.你唔使次次見親我出嚟就轉台噃，我都想睇下個女中意睇啲咩劇集，睇下睇下，好似覺得佢同我哋一齊睇電視咁。個傻女呢，次次都睇到又喊又笑，仲笑到咔咔聲咁，鬼咁開心添。佢而家唔係，之前而家好唔開心。子晴真係冇嫁錯你，不過佢已經唔響度啦。佢心仲喺度。我唔想講，我返去先。回憶係一份好好嘅禮物啦，你能夠做到咁，夠啦。未夠噶，真係未夠噶。我講過幾多次叫你咧唔好着咁少衫，而家感冒啦。我講過幾多次叫你唔好喺街亂咁食嘢，而家感冒菌入腸啦，開心啦嚇！咁係咪啊？以後我着幾多衫都要問過你先。係。咁係咪啊？以後我食親啲咩都要問過你先。係。咁係咪你會照顧我一生一世啊？係。嗯，咁就得啦。高大夫承諾第69條，照顧子晴一生一世。我隻手嚟啊！幾骨子噃？真係到啦嘛！我交個女俾你。呢世咧，你都要揸住佢嘅手啊！揸住隻手，入去睇下啦。阿媽喺元朗廟嗰度求俾我哋嘅，你而家帶住即係我噶啦。上次話嘟，我哋結婚啦，你話嘟，所以而家係嘟噶啦。OK，喂，咁你有冇啊？你都有。喂呀，搞錯㗎，攞隻手嚟。成日都唔守時間，又唔守時放工，又唔守時瞓覺，畫隻錶俾你啊！哇，咁貴重，我點收得啊？要還㗎。咁點都要回個禮㗎。啊，你爭啲咩咧？你睇對住我啊！係爭啲空啫，嗱，我幫你畫個空。你死啊！我唔使還，我唔還嘅，你拎開少少。擺明大空你擺明細空啊！你冇搞錯啊！你睇你媽咪啊！你媽咪又拱，你又咁。咁你唔好要啊！OK，啱。連電視都壞埋啊！冇晒人生樂趣啦！唔怕，我嚟揾翻啲人生樂趣啊！咩事啊？喂，做咩事啊？我隻錶咧，你做咩洗咗㗎？
翻工啊嘛，我一定要洗乾淨啊，衞生啲，我醫生嚟噶，我知衰噶啦，所以咧買份禮物送俾你補翻。咩嚟㗎？係啊，條鏈啊？嗯，得條鏈咋？仲有呢個，呢個叫做明日還，所有爭你嘅嘢咧，第日都還俾你。點解咁㗎？因為我想將佢還俾你。唔係啊，點解咁樣啊？你做咩啊？有 BB 啊？咁肥嘅？咩？啊，自己小心啲啊！我走啦。好。唔該。又唔得閒啊！第643次唔得閒啊！人哋係醫生嚟，醫生梗係要你病人，點會有醫生你老婆嘅啫？除非我病啦。喂，唔該高醫生啦。哦，你話俾佢聽，佢留咗本好重要嘅電腦喺屋企喎，咁佢太太而家攞緊俾佢㗎啦。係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喂，媽咪。係。你喺邊啊？我同你爹哋響 Bangkok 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咪玩得開心啲啦。阿樂咧？佢返緊工啊。你食咗嘢未啊？得㗎啦，得㗎啦。冇嘢啊嘛。冇嘢啊。咁好啦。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第107次聽日啦。真係聽日喎，聽日我會有時間陪你食飯㗎。不過咧，而家你就一個人食住先。拜拜，拜拜。拜拜拜拜，除咗拜拜，你仲識講咩㗎？第時我真係拜拜你又死。喂，子晴啊，今晚我終於有時間同你食飯啦。真係㗎？你話聽日先得閒嘅？我將啲會改晒喺聽日啊嘛，得唔得？係啊，咁我一陣間揸車嚟接你啊。好啊。不過咁喎，你啱啱考牌，小心啲揸車啊。黐線㗎，我一 take 過 pass 啦，我呢度叻過你啦。언제 만나자고 그래요? 시간이 있어도 좀麻煩。저기요. 안경이. 子晴，你唔好去啊！你真係唔好去啊！唔好去啊！對唔住。親愛嘅 Derek， 當你睇到呢一篇日記嘅時候，我可能已經唔喺呢個世界啦。換咗個心之後，一切都唔同晒。可能個心嘅主人係一個千依百順嘅小女人，佢可以好安心咁樣喺屋企等佢嘅丈夫。但係呢啲咁寂寞嘅生活，我真係好唔慣。
要照顧一個長期病患嘅人，一定係一件好辛苦嘅事。好多謝你照顧咗我咁耐。你可以出院噶啦，你先生係咪嚟接你？得㗎啦，唔該。長期咁喺醫院度出出入入，我已經覺得好攰啦。唔知幾時連你都會覺得攰呢？拜拜。拜拜。你嘅生命太精彩啦，我唔想自己變成係你嘅一個負擔。唔該晒，咁忙都嚟幫我。恭喜你啊！有間日本公司跟我簽約，我想你跟我一起去。我一個人在日本一定會好悶的。咁啊犀利啦！喺日本發展真係可以好大㗎。Derek， 我們認識多長時間啊？怎麼？我想我真的很喜歡你。You're my best model。嗰個女人究竟係邊個啊？佢好靚啊！你哋兩個一齊嘅時候好開心，我好耐都冇見過你笑啦。sorry 啊，要你等咁耐。恭喜晒啊！多謝。走啦。好啊。寫咗未啊？喂？喂，唔該 Derek。哦，佢唔喺度喎。哦，冇啊，佢尋晚留低咗件衫喺我度。你喺邊位啊？因為我叫佢覆電話俾你啊。唔使啦。喂？今日嗰個女人打電話嚟我哋屋企，我諗你要離開我嘅時間就快到啦。放心啦，我會學識好好咁照顧我自己嘅。哎呀！你做咩啊？咩事啊？冇事啊，冇事啊。咩冇事啊？你打爛嘢，你小心啲啦！咪整親手點算啫？你行開啦！你食藥嗌我啊嘛！你做咩啫？你行開啦！我叫咗你唔好執啊！你從來都冇對我發過咁大嘅脾氣㗎，或者你離開我會對你好啲。一個人痛苦，仲比兩個人受折磨好啊！我走啦，吓。
好啊，小心啊！其实你跟我去日本发展，对你对我都有好处啊。行吧，OK 嘅事好快啦。可能換一個環境，心情會好一點。才去半年嘛，說不定到時候不想回來的是你。我唔係想同你講呢啲嘢。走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係唔會同你去日本嘅。你當我唔敢玩又好，玩唔起又好，我已經有老婆㗎啦。我哋最好維持工作關係，咁樣會好啲嘅。係啊，以後咧唔好再 send 短信俾我啦，我怕老婆㗎。我驚佢誤會啊！拜拜。未瞓啊？做咩啊？可唔可以俾你個電話我睇啊？你可唔可以俾你個電話我睇下？電話喺度，要睇嘅過嚟睇啊！點解淨係得返我啲短信嘅？冇其他人 send 短信俾我，咪淨係得返你啲短信咯。咁 Amber 嗰啲啦，睇過我啲短信？咁睇唔睇得啊？睇得，我又冇嘢唔俾得你知。我就係唔知你9點半上 Amber 屋企做乜啊？點解跟我？點解跟我？你係咪唔信我先？點解次次都係咁啫？你可唔可以信下我㗎？嗱，我頂唔到啦！我一同你講，你執翻佢，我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
你可以當咩事都冇，我唔可以啊！你以為你咁樣陪喺個病人側邊，你大晒啊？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啊！我唔使你可憐我啊！你做乜嘢啊？你唔好以為有病就大晒啊！對唔住啊，係我故意趕你走噶。當廖醫生同我講，我個心已經唔可以再維持落去，我決定咗咁做。但係我估唔到，當你離開我之後，我個心係會咁痛，佢越嚟越痛。點解會咁啊？我知道啦，嗰啲藥並唔係普通嘅心臟藥，佢嘅心係咪真係冇得救啦？其實佢而家已經有 chronic rejection， 以佢身體狀況而家嚟講咧，係唔適合接受第二次移植手術，而且做緊個適合嘅心臟係非常之困難。暫時嘅情況嚟講係咯，可以講係咁。外國咧，外國我諗會有啩，可能個方法我諗過晒。咁諗清楚先帶佢翻嚟呢個世界啊嘛！你而家又講啲咁嘅嘢，我真係其實你知道咁多嘢，做咩唔同我講啫？你知道佢老公個樣同我差唔多，你又知道佢得翻1個月，咩事你唔同我講啫？我真係唔明，你咩理由唔同我講啦？咩理由我要同你講咧？你要咁樣啫係嘛？好啊，我問翻我太太啊，你係咪 confirm 我太太個心冇得救先？咁講得啦啩？係你太太個心又好，係謝婉心個心又好，佢係我 patient， 佢喺我手上面離開，我都係 hard feeling 嘅。其實個心去咗邊度唔應該俾你知道，但我唔明白點解天又無端端俾你知道。佢捱多咗咁耐，已經係賺翻嚟噶啦。我都唔明白佢靠住啲乜嘢可以捱到而家。我諗你都好清楚，有好多嘢醫學上解決唔到嘅。其實我真係好清楚，醫學上有好多嘢解決唔到，但係我可以自己解決。阿爸，子晴在生嘅時候，我根本冇俾個時間佢。佢個心而家咁樣，我嘅時間應該係留翻俾佢嘅。咦 ，Derek 又話日本唔返嚟嘅？
サービスに接続します。合図の音がしましたら3分以内で伝言をどうぞ。我姓高，你太太而家好需要你，希望你聽到呢個留言之後即刻返嚟。好好地唞下，話晒要我哋睇住 OK 噶啦。嗯。喂，喂，係我啊 ，Derek 啊。你唔係喺日本咩？我返咗嚟啊。哦。今次留幾耐啊？我唔再走噶啦。喺嗰邊唔慣啊？係啊，唔慣冇咗你。冇咗我咪幾好，少個人煩你。就係唔慣少咗個人煩我。我諗你真係要習慣下啦。點解啊？我就快走啦。去邊啊？去一個好遠嘅地方。我返咗嚟，你又要走，你避我啊？你避唔到㗎。你睇下你喊得幾醜樣。等我嚟啊！你出去先啦，你出去先啦，你出咗去再入過嚟啊！嚟啊！幾耐啊？好快㗎咋！喂，喺邊？做乜嘢你？你知唔知啊？我成日都喺度諗咧，你翻嚟嘅時候，我就要咁樣歡迎你。你頭先咧喺樓梯突然之間出現，嚇死我啦！我喊得咁肉酸。不如我哋從頭嚟過啊！好啊，從頭嚟過就唔好再嘥晒啲時間嬲我咯噃。嗱，呢家咁樣嘅身體情況咧，就已經開始支持唔住噶啦，所以咧就要進一步限水，同埋要食得嚴餐。咁要限幾耐啊？視乎情況啦。咁有好多嘢唔食得噶喎。唔緊要啦，咁咪仲好，當 keep fit。唔該晒。唔該。
唔知你幫我寫嗰張卡幾時會掛喺度啊？你自己都寫得㗎。我驚我靜落嚟嘅日子，未必有時間做到咁多嘢。你都識得講話未必啦。做咩仲唔瞓啊？我諗緊聽日究竟做乜嘢好？不如你講個故仔氹我瞓啦。好啊，好悶喎，不過唔怕。喺好耐以前呢，有一對老夫老妻，嗰個公公呢就大步咁向前行，咁我婆婆呢就急步咁後邊追喎。嗰個婆婆呢就成日都唔明點解個公公要咁急，但係個公公又唔明點解個婆婆會咁慢喎。雖然係咁啫，但係佢哋始終都冇放棄去等同埋去追，因為佢哋都非常之愛對方啊！做咩啊？我覺得個古仔好慘啊！點解？佢哋雖然好愛對方，但係一個行前面，另外一個行後邊，好似成日都喺唔到埋一齊，錯過咗好多嘢啊！係噶啦，不過可以追得返嘅。你舊年中秋喺日本點過啊？早晨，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啊？中秋節都冇月亮嘅。準備咗俾你啦。呢個就係送俾你嘅月亮啦。咁細個嘅？咁呢個咧？係咪好得意咧？你有冇試過喺一日裏邊過幾種唔同嘅節日啊？你試過？我幫你啊。Merry Christmas。咦，冇寫嘢㗎？冇㗎，諗住留翻啲位俾你寫你個夢想咯。得唔得㗎？唔知㗎。幫你計下，喺人生有好多個夢想，每一個夢想都有佢嘅特質，但係未必個個都可以實現。不過你要記住，你嘅夢想一定要擺喺你面前，一個一個咁排開。有啲夢想好似好遠咁，但只要你有心，佢自自然然就會出現。有啲夢想好似好近咁，但你冇心，佢就會匿埋喺背面，你一世都睇唔到。
又好似有啲夢想你擺喺心裏邊好耐，以為冇人發覺，但係始終都俾我睇到。呢一個係你今次嘅夢想，到底喺茫茫嘅人海裏邊，能唔能夠實現呢？我幫你嘅計算係可以夢想成真，你即管寫啊！女啊，呢6年來你阿爸都唔肯去面對，唔肯嚟見你。我今日帶咗佢嚟啦。即阿爸已經諗通咗，而家冇話記唔記，心都可以換得。你由細到大都係咁調皮。一次都唔夠，仲有阿爸擔心你多次。阿樂依然係咁傻，佢想你堅持落去，阿爸都係。你大件事，阿爸冇，到咗下一世，我一定要搵返你嘅。李必生同我講咗，如果再打啲藥，你會好辛苦啊。如果可以俾我揀，我揀係到幾耐就幾耐。咁好啊！知唔知聽日係咩日子啊？唔知啊。可能係復活節㗎。唉，講個故仔你聽啊，係李必生同我講嘅，關於你個心。佢姓梁，叫做子晴。佢先生姓高，車禍之後，子晴佢昏迷咗，高先生一直留喺佢身邊度，希望陪佢走完人生最後嘅一段路。
係8點半，佢同往常一樣，準備去攞水幫佢抹身。佢點都諗唔到間房會突然間冇水，佢出咗去周圍揾，終於俾佢揾到。
其實能夠同自己最愛嘅人行完人生最後嘅一段路，就算係短，都值得㗎。佢撐得咁辛苦，為咗等你啫。你真係俾我幸福㗎，佢可以等到你啊！你啊！對唔住，我從來都冇怪過你。
哇！佢咁樣切啲橙好快俾佢切晒。仲玩？你拎過嚟俾啊？你拎過去啦。你拎啦！我拎到嗰日喊嗰陣時點算啊？淨係你識喊啊？我咁會喊咯，你攞啊！過年嗰日，佢多謝我哋嗰啲送個心俾佢。佢話你份人啊，唔識得食自己，淨係顧住幫人。仲有啊，佢叫我哋等佢走咗之後，交俾你。親愛嘅老公，你代 Derek 做咗咁多嘢，而家輪到我啦，就由我嚟替子晴寫封信俾你。食咗飯未啊？攰唔攰啊？幫我問候爹哋媽咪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冇諗過6年之後我哋可以再相逢，再見翻你嘅時候，我個心真係好開心啊！可以遇見你2次，係我一生中最大嘅幸福。我知道你唔捨得我離去，唔想再放走我第2次。記唔記得你同我講嗰個故事啊？一對夫婦，一個走得快，一個走得慢。對唔住啊，我走快咗。對唔住啊，我冇等到你。生命裏面有太多事唔由我哋去掌握啦，等我哋去換過另外一種方式再相愛啊，好唔好？我哋因為愛而不捨，而家因為愛，你應承我學識放低好唔好？應承我好好咁樣活下去，好好愛你自己。我好珍惜呢個機會，同你再說一次，我愛你。No.